今次呢就係雞年新年第一個 CRW video，咁啊有新嘢梗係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呢一條呢就係不鏽鋼嘅 Glock 17 18C 馬魯爾專用嘅 Outer Barrel。咁有乜咁特別呢？就主要呢係我哋做咗一個新嘅塗層，係一間好用心做新嘢嘅廠呢，喺台灣呢就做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塗層呢叫 DLC， 全名係 Diamond Light Carbon。咁我放咗呢一支19嘅 Garda Slide 同埋 Garda 倒落嘅外觀呢，擺到俾大家睇呢係一個 compare 嘅。咁呢個新嘅塗層呢，就非常之靚嘅實物同埋好滑嘅。咁應該打起上嚟呢，又有聲又有 smooth 嘅效果。咁真槍嚟講，我諗Nowatzki 嗰條M4 Barrel 咧都係用咗呢一個塗層嘅。咁佢嘅好處呢，就係加硬耐磨同埋耐高溫嘅。咁係限量得40條嘅啫。咁如果你哋想要呢，就要盡快預訂啦。咁因為都數量唔多嘅，呢個係新嘗試嚟嘅喺氣槍界。咁擺埋一齊俾你睇下倒落同埋佢呢個嘅分別。倒落呢，呢個位就靚啲嘅。咁而呢一個DLC 呢，就一個有啲質感嘅灰銀少少銀色啦，主要都係非常之特別嘅一個顏色嚟嘅。好，咁多謝大家。